全家得救。詩篇89篇1節，我要歌唱耶和華的慈愛，直到永遠。我要用口將你的信實傳到萬代。主已經用永遠嘅愛嚟愛我哋，用強韌嘅繩索將我哋綁喺佢嘅身上。喺患難嘅日子，佢係我哋嘅避難所；喺窮困嘅日子，佢令到我哋能夠撐落去。只要我哋由佢裏面去揾力量，就會見到佢左手有良善，右手有恩慈。我哋已經見到佢嘅大能，佢並冇向我哋隱藏佢嘅榮耀。主已經由天上傾福於我哋，凡係我哋所想要嘅，佢冇扣住唔俾嘅，佢會繼續傾福俾我哋。主豈冇應許我哋同埋我哋嘅一家要得救咩？出埃及記12章22至23節嗰度講嘅塗喺門楣同埋左右門框上嘅血，豈唔係為咗拯救我哋全家咩？所以我哋要更新自己嘅力量，知道主正在我哋身上去動工，必有明光由黑暗中閃耀而出。多年來，我哋所操練嘅信心會得到百倍嘅報酬。因此，我哋嘅信心會成為可見嘅事物，我哋會親眼見到、親耳聽到，我哋嘅心會為將臨嘅事歡喜快樂。主會做好佢嘅工作，我哋會一齊讚美、頌揚佢嘅聖名，因為嗰個保守我哋嘅唔打盹也不睡覺。主係我哋嘅力量。喺佢裏面冇疲勞厭倦，佢永遠唔會因為我哋向佢求助而心生厭煩。我哋嘅哭聲可以隨時上達到佢面前，就等我哋將自己交付喺佢嘅憐憫中啦。好似以賽亞書59章21節所講，因為佢嘅慈愛永遠長存，佢嘅恩典同埋憐憫無窮無盡，佢嘅信實直到萬代。主耶和華，你係我哋嘅神，我哋希望在於你，你必定永不離開我哋，亦都唔會丟棄我哋。你會帶我哋經過一切，我哋要讚美你嘅名。親愛主耶穌，多謝你用永遠嘅愛將我哋同你緊緊相連。當我哋或者我哋嘅家人面對患難窮困時，求你成為我哋全家嘅避難所，等我哋經歷你全家得救嘅應許同埋恩典。求你加添我哋嘅信心，令到我哋喺黑暗中仍然能夠仰望即將閃耀嘅明光。恩主啊，我哋將自己同埋所愛嘅家人完全交付喺你無窮無盡嘅憐憫中，深信你唔打盹亦都唔睡覺，必令我哋安然度過一切。奉主耶穌基督聖名求，阿門。